嗱，依家有呢個優惠，哇！呢個簡直係震撼。關鍵字首先大家記得 L2，每人咧只能夠買5項。嗱，記得新客戶啊，建議98蚊做部女神機，原價係1980。係啊，呢部係一個韓國嘅醫療級機嚟嘅，因為女神咧佢可以咧將我哋面裏邊咧啲霉素降低啊，咁變相咗咧你就唔會有咁多色素沉澱啦、fine line 多啊、毛孔粗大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做個對比，你望翻佢之前咧啲皮膚咧好紅色一笪笪嘅，會見到佢好 sensitive。嘅，但係而家碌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咧，佢嗰隻紅咧係白裏透紅咯。再加呢個日本小環術，佢既可以 re 面，又可以將你面裏邊咧啲毒素咧，血液裏邊嘅毒素咧排走。佢攞咗個專利亞麻廠大機出嘅，仲可以做埋撥筋啦，搽埋頭殼啦，一機有6個分術。排間底嘢做呢個，覺得黃面婆嘅就呢個荷爾蒙斑嘅。係啦，又或者係有啲女士生完暗瘡，佢有甩突洞啊，有任何嘅嗰個毛孔問題，就會做呢個。係咁呢個咧就係幫你咧裏邊啲黏連物分解，變咗佢有翻個柔韌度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遞高隻手。呢個出邊如果你物理治療做中心做，起碼一 part 要1280，我哋用緊佢嘅機。90，我有個客。就係痛楚咗6年瞓唔着，做完筋膜凍2 part，佢即刻瞓得好，即係可以揀。喂，依個點？依個胸解結，我哋咧就會做完隻手啦，疏通晒啦，咁就做個 underarm 啦，跟住再做胸咯，可以幫佢做翻一個咧解結胸啦，令到佢咧嘅毒素咧冇咁容易咧喺個胸度積聚啦，咁就 perfect 啦。一定要暖宮，我哋講真，成日飲凍嘢，冷氣地方。咁我哋做嘅時間係點咧？成個肚仔。都會係幫你人手開穴10分鐘，然之後咧中間我哋有個暖宮機，幫你咧溫翻底層嘅個宮啦，令到佢冇咁寒啊。嗱，持溫咧就好啱呢個天氣啦，尤其是咧你哋咧成日喺啲冷氣嘅地方咧，會覺得咧好似肩緊膊痛啊咁樣。佢既可以幫你通淋巴啦，又可以咧幫你做排毒修身嘅暖宮，簡直係一流啦。因為呢部機咧，佢嗰個頭咧係一個礦物粉嚟㗎，佢會發放咧一個紅外線㗎，所以相對咧可以幫你吸濕啦、排毒啦，啲唔好嘅嘢全部吸晒佢走咯，係啦。咁交完 BB 槍咧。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啦，咁做嘅時間咧，你會覺得咧佢咧暖暖地嘅感覺嘅啫，可以令到你底層咧流失咗膠原嗰啲咧，就會做翻一個更新啦。直情係成個蘋果肌咧，呢個位咧係同隔離好有分別，成個係向上噶。嗱，你會見到呢度咧條紋咧係淺好多嘅，你見唔見到嗰度咧仲有咧？除咗佢虎紋，佢仲有條木偶紋出咗嚟嘅。係啊，最尾咧就係唔使講啦，呢個 massage 啦，因為好多靚靚都好中意咧人手按摩。如果你話你真係好痛嘅，又係骨精強嘅，我成日講做完呢個做呢個啦，冇死啊！其實我 L2+5係咪都可以一次過完成晒？可以一次過完成晒嘅，其實都幾好喎，即係全日嘅 SPA 咁樣。呢度淨係邊2部機你唔可以同一日完成咧？就係交完槍同打光。因為呢2部咧係一個高能量嘅機嚟嘅，係啦，其餘嗰啲咧你任搭任配都得啦。490就可以許5個療程啊，係5個療程。L2+5，記得 L2+5，好冇？